跟住會講下距離點計嘅。咁喺直角坐標嚟講呢，中一呢我哋就會學一啲水平線或者圓垂線嘅距離嘅啫。咁呢，中二我哋學埋畢氏定理呢，我哋就可以計埋斜線嘅距離啦。好，咁先睇翻上面幅圖先。我如果問你 A 同埋 B 之間嘅距離，咁好簡單啦。咁你數格就要數到俾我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咁6格咁咪距離係6咯。咁呢，我哋可以咁樣寫嘅。A、B 等於6，咁樣唔需要寫單位噶啦，因為原本坐標入面係冇單位嘅。咁但係我哋有冇個好啲嘅方法計到佢係6嘅呢？嗱，我寫翻頭先啲數字先。其實頭先同你講咗，佢嘅坐標呢有一個數字係相同嘅，2同2，即係個 y 坐標相同嘅。佢哋唔同呢，只係嗰個 x 坐標。其實呢，之前喺上一課嘅時候都講咗。x 坐標其實咧，除咗佢話篤落嚟下面嘅數字之外咧，仲有另一個諗法嘅，就係講緊佢同呢個y 軸，即係佢同嗰條軸之間嘅距離。咁所以咧，其實講緊距離，咪即係講緊呢兩個數字咯。咁好簡單啦，如果一個喺呢邊，一個喺另外一邊，好明顯我哋要加埋佢啦。咁大家一個正數一個負數喎，咁所以其實咧，我哋更加好嘅做法咧，應該係1去減-5，所以等於6啦。好，俾多個例子你先。好，例如我作多兩點出嚟。OK， 呢個 E 啦，呢個 F 啦。而家我哋話啦，佢哋嘅 Y 坐標呢都係一樣嘅，大家都係4。佢哋唔同嘅呢，只有佢哋嘅 X 坐標，一個係5，一個係2。話你一眼睇得出 ，EF 呢一定係3格咁長啦。咁但係有冇方法可以從坐標上面咧去幫我揾佢出嚟呢？我哋話佢個 x 坐標係唔同嘅，只要將佢哋嘅 x 坐標相減，亦都可以揾到佢哋距離。所以而家我哋發現咗個好勁嘅嘢啦。原來呢兩點，如果我哋想揾佢哋之間距離的話，我哋只要首先確定佢其中一個坐標相同，譬如佢今次 y 坐標相同啦。我哋只要將佢唔同嗰個坐標大減細，不論佢嘅位置喺象限1、2、3、4都好，唔同象限又好，相同象限又好。總之，如果一個坐標相同嘅，將另外一個坐標大減細、大減細或者大減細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直線其實都一樣嘅，圓垂線。如果我哋想揾 CD 嘅距離，我哋發現啦，話佢 x 坐標相同喎，即係表示呢 y 坐標唔同啦。咁但係實際上嚟講呢，我哋講緊距離都係講緊佢嘅 y 坐標之間嗰個關係嘅。咁所以其實一樣，我哋只要將大減細，一樣會計到佢哋距離其實4嚟嘅。咁所以如果佢哋其中我哋要計兩點距離，我哋首先要揾到佢哋其中一個坐標係相同，我哋再將另外一個坐標大減細，咁就得㗎啦。寫嘅方法，我哋講條線嘅長度呢，就係寫呢兩點嘅英文字母連埋一齊寫。